大家好，呢條片呢就係教下大家呢點樣去睇新聞。睇新聞真係要學嘅。其實呢，可能大家都聽過一句說話叫做 No news is good news， 即係冇新聞就係好新聞。真嘅呢句說話，你都可以留意到新聞裏邊呢，不論你喺邊度睇到嘅新聞啦，都係負面消息嚟嘅。好嘢邊有人攞嚟報嘅？新聞本質上就係報導消息，要不是災難，要不是戰爭，要不是一啲 whatever 嘅人禍諸如此類，邊有一個新聞係真係咁好聽嘅？個問題就係呢：你想像一下喺我哋嘅祖先喺一個部落嘅世界，或者係一個村落，或者甚至原始世界嘅時候，其實邊有咁多負面消息佢聽嘅啫？一條村裏邊可以發生幾多負面新聞、負面消息俾佢聽？換句話講，我哋個大腦或者我哋嘅潛意識、我哋嘅本能，我哋根本就係冇去被設計到可以承受咁大量、咁密集嘅新聞、負面信息噶嘛。現代人好多抑鬱症，個比例係好大嘅。如果你有機會去過一啲好偏遠嘅地方旅行，或者啲村落裏邊呢，即係佢哋嗰啲資訊都係比較差嘅，你會發覺啲人開心啲嘅。都市人呢，其實唔係淨係生活壓力令到佢哋多咗抑鬱，而係呢，佢哋睇嘅負面新聞資訊都比較多。你諗下，有時啲老人家都抑鬱嘅，但係佢有咩咁工作壓力啫？其實睇得新聞太多，其實就特別要提醒一啲，即係你可能個生活無聊或者係比較悶蛋。咁你無聊聊之間就成日走去睇新聞，千祈唔好睇新聞呢，要多廣博，但係唔好太深咯。即係每一個災難，你知下算啦。有個工業意外，聽咗咪算咯，知道有啲咁嘅事啦。即係唔需要睇太多太深入嘅。呢個係第一啦。我舉一個例呢，呢個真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觀察到呢。我讀傳理系嘅，我發現到呢，我哋有幾批同學，有一批就係讀新聞嘅，有一批呢就係讀電影電視嘅，有一批呢讀廣告。呢三批人呢，真係唔係因為性格，而係呢職業病。你可以話喺讀書嘅時候已經染上一啲職業病咯。讀廣告嗰批同學呢，特別開心嘅，好多笑容滿面嘅，成日都喺度講笑玩，諗嘢玩啦。咁我哋讀電影或者電視嗰批呢，都 OK 嘅，即係都係好 playful，好多開心嘢，成日講下笑，好多笑容。讀新聞嗰一批同學呢，佢哋嘅訓練就係睇大量嘅新聞，仲要好快，仲要好深入。佢哋係新聞從業員啊嘛，咁佢梗係要睇好多啦。嗰批同學呢，我真係好留意到呢，至少係好嚴肅啦，好少見到有人笑。咁你可以見到呢，其實就算喺我哋啲咁嘅學生時期嘅訓練裏邊呢，新聞睇得多，其實真係會對你個心態有影響。所以呢，我成日都同人講呢，即係唔好睇太多新聞。其實新聞知咗就得㗎啦，即係唔好俾佢不自覺地影響你整個日積月累積出嚟嘅一個負面情緒咯。咁即係大家可以學下，即係唔好太深入、太花時間睇大多新聞。尤其而家啲互聯網時代，5G 社交媒體令到人好容易捉到好多新聞呢。其實我哋嘅原始腦袋並不是設計嚟去承受咁多嘅負面消息同情緒。